阿靚女，喂，係早晨啊，睇下。係啊，佢用手拍。喂，聽唔聽到？好。聽唔聽到？主要而家幾個人啊？咩啊？轉廿幾個。我安全帶，有安全帶嘅。有安全帶，真係出娘胎以來好耐冇戴過㗎啦。國家一級保護文物嚟㗎，呢個係話俾你聽啊！你千祈唔好搞啊，千祈唔好唔見啊你。手搖啊，好驚啊！坐嘅唔係話好多個一齊坐。手搖啊，逐過嚟啊嘛。我好辛苦啊，搖得都。好。抵錯啊，真係嗱，即刻有人幫手啊已經。手搖啊呢啲。啊，手搖。多謝，安全帶喺房。好驚。驚唔驚啫？驚。安全帶嘅喎。安全帶嘅。喂，上啦喂，阿嬲。嗰條帶上啦，上啦，快啲！幾圈轉一個圈啊？我條俾我哋。咩？上啦，為安全帶。係啊，安全帶喎。15蚊廿個圈啊！人咧？係啊。一個人計啊？係啊，總之抵玩啦！好啦，快食啊！上！我唔使玩啊！我大把錢唔使人請。仲有一個。我仲要倒貼喎。唔係我都要影低你。手動摩天輪啊！呢個叫做。唔係手動係人肉啊！你搞錯咗啊！依家係。人肉你唔係啊！人肉摩天輪。多咦？夠嘅梗係，佢計過。阿喵自己上去坐啦，就話你爬上去坐下啊嘛，可以。唔係，佢而家可以坐得㗎啦，咩話先？喂，冇人搖啊！冇人搖啊！唔夠力啊！加喂，揾人嚟搖啊！揾人嚟搖啊！抵玩啊！真係呢個。而家坐。好。關事，我會運動嘅。喂，邊度走啊？翻到呢個人啊！翻轉頭，犀利！呢個摩天輪可以翻轉頭嘅。仲有一個人啊！兩包買落去先得啦。拎袋沙落去啊！拎袋沙落去啊！要加米啊！就兩包買落去先得，唔夠重。邊個要加米啊？呢個落唔到嚟啊！難要加米啊！蚊仔啊！佢唔對稱啊！啲重得滯。隻蕉我都嚟埋啊！唔夠重啊！唔對稱。連隻蕉我都嚟埋啊！啊，真係抵玩啦！緊啊！送米啊！抵玩啊！過嚟啦！嗰個冇安全帶嗰啲啊！係你講啊！好玩啊！唔晒牌。好玩啊！硬晒牌嘅放鬆啲啊！喂，唔夠鐘啊！加沙！哇，抵玩啊！呢啲好熱啊！嗰度。哇！嗱，你主角嚟㗎，你依家你先至係主角嚟㗎，你係。嘉怡一翻嚟哇！好嗨啊！真係咁嗨！好玩啊！點解向前先？夠唔夠錢啊？好離心㗎都。係啊！夠皮唔好遞手啊！即係唔好遞手啊！意思啊！自然的記憶，好嗎？唔使驚啦，魚。定啲嚟啊！喂，我俾錢，繞得15個圈。定出啦！好揈㗎後邊。我俾錢，揈得15個圈。之前都影唔到添。喂，我係俾錢，俾揈得去15個圈。哎呀，笑
笑到我肚痛啊！嗰個有肚痛啊！你遞手好危險㗎。之後就呢啲幾好玩啊！之前冇。都唔危險啊！我拍住一手，係啊！佢遞手好危險㗎，有啲遞手啊，你唔知有危險啊你啊！阿 May 係咪好？咩阿 May 唔好除嘢住啊咪？阿 May 驚到震到阿 May 同埋啊，唔好除嘢你解跳落嚟啊！遞手好危險啊！唔好遞手因為。阿蘭好玩啊嗱！啱啱將個手斷。哇！你面都青埋喎，小姐。嗰個阿哥喊住落嚟啊！離譜啊！加幾包嘢落。嗱呢個就危險啊！呢個喊啊！呢個喊住落嚟啊！呢個冇嘢啊！而家冇嘢啦，正話就賴晒尿佢。好勁㗎，揈哥，唔該，揈哥喺後邊。有啲做咩影唔到啊？冇人理你㗎，借啊！喂，借佢嘅嚟影相啊！我成日講，你就玩啊！快錢要喂！喂，兩個男人玩。